有隻老鼠，唔知係咪老鼠啦？有隻嘢咧就爬咗落呢個垃圾桶。其實呢個係裝嗰啲食物回收嘅，唔係食物回收攞嚟做肥嘅呢個。佢爬咗入去就走唔翻出嚟，因為咧入邊唔係好多，入邊好深下，所以喺個後花園嗰度。咁我攞個嗰啲膠盤咁樣伸佢落去，就佢好驚，咁我同佢講聲，我話你唔使驚㗎，我送你翻屋企咋，咁你爬入去啦。咁佢好快咁爬入去，咁我冚翻個蓋，咁我依家就送佢走。依家咧就將嗰隻好似老鼠咁嘅動物，唔知係咪老鼠啊？應該就唔係老鼠啩。咁就將佢放咗上車，呢個盤，呢個膠盒嚟嘅。咁我將佢放咗入去，咁驚嚇親佢咧。佢好似傷咗。嗱，都幾大隻下㗎。嗱，將個人企落去咧，就睇得到，都幾大隻㗎喎。似乎佢個樣就好驚，因為我出咗去我唔知。咁返到嚟屋企啲人就話，叫我走去睇下有咩辦法可以捉佢上嚟，佢哋好驚，唔敢掂佢。依家咧就拎佢去公園度，咁我梗係啲遠離嗰啲人住嘅地方啦，即係冇屋嘅地方，咁我放咗佢咯。睇佢個樣都係好驚。山頂遠離民居，呢度冇人住嘅。因為有啲人始終唔中意咧，就好啦。呢度遠離民居，全部四圍都係冇人住嘅，即係起碼要行路行好遠先有民居咯，所以呢度就唔會騷擾到人哋。個人問呢隻嘢，佢見唔到，做乜行呢度啊？放你下邊咩？啊？你唔放喺呢度咩？行遠少少啦。少少屋，就呢度落邊得啦，係嘛？行遠落少少落。嚇 ？OK， 呢度 OK 啦。呢度多草啊嘛。打開個慢，唔好嚇親佢。佢爬唔到上嚟嘅，我哋小心啲，唔係你撳呢度嘅，呢度係鎖住。我知，我等你。唔使咁驚嘅。要陰功我隻眼。整傷咗隻眼。你睇佢又走返過去嗰邊。走啦。